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This Channel 啊！咁今日咧就嚟到東京之旅嘅第7日，咁依家身處嘅位置咧就喺新宿嘅地鐵站啦。咁我哋依家咧要轉一條叫做京王線嘅鐵路去呢一個高尾山啊。咁高尾山咧 suppose 咧應該係睇紅葉嘅，咁依家係10月頭咧。好似咧都仲未有紅葉喎，咁但係 anyway 啦，都去望一望啦，順便當係呼吸下呢一個新鮮嘅空氣啦，去郊遊下啦。因為咧好似都好耐冇去過郊遊啊、行山之類嘅物體，去呢一個京王線搭大概1個鐘頭車啊，應該係有位坐嘅架地鐵。阿媽話有位坐啦，因為佢去過啊嘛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而家咧就上咗去呢一架嘅地鐵啦，叫京王急線高尾山行站方向嘅車啦。我坐嗰班10點鐘嗰班車咧係有指定席嘅，咁所以咧就包保一定有位坐啦。咁就係一架特急嘅車咧。咁但係咧呢一個京王線咧，佢同 JR 有啲唔同，因為 JR 係如果你係買指定席嘅話咧，你買嗰張指定席嘅飛咧，其實已經包埋點對點啦，再加埋你個位啦。咁所以咧就方便啲，但係呢一架車咧，我哋當時咧就去咗指定席嗰個機啦。咁我哋買完之後啦，就用拿住呢張飛咧，但係入唔到閘，跟住就係問職員就係話，原來咧呢一張嘢咧，淨係買你個位嘅咋，唔包嗰個地鐵點對點嗰張車飛，所以咧要額外再買多一張車飛啊。咁所以大家咧，如果想去咧，就小心啲啦，就唔似得 JR 咁去買一張指定席就包晒所有嘢，你係要去買咗張地鐵飛先，再去買多一張指定席。要買2樣嘢，咁你先至可以入到閘咯。咁依家就等10點鐘開車，咁大概搭1個鐘頭到咧就會到噶啦。咁到咗再話俾大家知。1 hour later， 經過呢個大概1個鐘頭嘅車程咧，終於嚟到呢一個高尾山站咧。但係咧好多人咧，超多人咧，未有紅葉都咁多人咧，陣間翻去唔知點算咧。佢咧應該係驚你整污糟佢架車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會提供呢一啲鮑魚刷啊、水啊，俾你去擦翻你啲鞋咯。向山行啊！咁沿途就有幾間餐廳，咁記得把握呢一個最後嘅機會，食飽飽先至好上山。好多人排隊啊！排啊！排到落山腳啊！排去前面嗰個吊車纜車咁嘅物體嘅站。咁如果唔搭呢個，冇得上山㗎。係自己行上去。呢度咧就勁多條路線可以上山頂，要嘅時間最長係個半鐘。呢度咧有個再仔細少少嘅地圖咧，咁其實咧後邊嗰條隊咧排搭車咧，纜車好吊車，我覺得其實淨去到其中一個地方咯，佢唔係去到山頂咯，佢去到其中一個地方咯。咁所以始終都係要再行。價錢方面咧，無論係搭纜車啦，定係搭吊車都係490蚊咯。咁我而家就去呢一個搭吊車嘅入口，隔離咧就係纜車啦。你睇下咧搭吊車咧，佢都話要等45分鐘。側邊就係站頭，係勁長咯。呢度咧寫咗容易掉落嘅物品頭3幕，電話、帽同銀包。咁咪企得㗎啦，跟住佢就會過嚟啦。已經坐上咗呢一個冇安全帶亦都冇安全圍欄嘅吊車，跟住頭先一坐上嚟，因為佢張凳有啲硬，滑到我隻腳有啲痛。好唔安全啊！冇圍欄冇剩啊，咁就搭上去上面山腰咯。我覺得上去係冇乜問題嘅，因為你係挨後啊嘛。但係你落翻嚟嘅時候就一定要攬實呢啲包包啊，身體唔會向前擁啊咁樣嘅。我哋排咗40分鐘，搭呢架嘢要搭12分鐘喎，即係買咗來回券就950 yen，咁你就可以慳咗好多嘅腳骨力啦。佢呢度有個影相 counter， 好神奇，竟然仲係用人手嘅，嘿嘿。一開始咧上緊去好斜嗰段路啦，咁大家會見到咧架纜車同地下個 gap 咧係越嚟越大嘅，就同頭先一開頭咧好細個 gap 就差好遠啊。10 minutes later， 哇咁快就到站啦！唔知點樣落車，好似好困難咁樣落車。睇下先。落咗車咧。集回程嘅時候咧，都係咁多人咯，有相睇喎。哦，唔買啦，成1000蚊。佢已經印定咗嘅話，佢都幾嘥嘢。如果我哋唔買，前面有炭火團子啊，400 yen 一串啊，食團子條隊都要排嚟呢度喎。
食串團子都好長龍喎，排翻架吊車落翻山亦都好長龍喎。跟住就係炭火燒團子啊，但係唔香嘅。你個吊車站落咗車之後咧，跟住行咗幾級樓梯，跟住一直行咧，暫時都仲係平路嚟嘅。沿途有好幾間嗰啲茶室之類嘅，俾你食啲輕食啦。咁但係每一間都勁多人，就譬如好似我身後邊呢一間咁樣樣啦，全部都係排隊買嗰啲輕食咯。依家咧就去到其中一個類似觀景台咁樣，雖然今日好好天。但可能太遠都唔係好睇得真，好似大部分全部都食團子咁樣樣嘅。呢一間係食團子啦，頭先幾間又係食團子啦，好似除咗團子就冇其他嘢食咁喎呢度。呢一間嘅茅草好似平啲，佢2條係400 yen，頭先嗰啲咧好似1條已經400 yen咯。跟住仲有好多啲奇奇怪怪嗰啲嘢賣，醬料醃菜。咁佢咧總共有2款口味，咁我哋就每樣嗌一款試下啦。咁佢一個咧就係原味啦，一個就係應該係艾草紅豆啊，就係食咗呢一個嘅原味先啦。佢個醬油好鹹啊，煙韌個汁好鹹。另一個我覺得係紅豆艾草綠色嘅，呢一個好食啲喎。雖然有紅豆咧，但係都唔算話好甜咧，冇嗰個醬油咁鹹咧，啱啱好啊呢個。好啦，食飽咧。就繼續出發啦！咁沿途咧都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鋪頭仔。呢度有一個係咩啊 ？Garden 啊，睇草喎應該係，要額外再俾500 yen 入去，好唔抵。沿途都好多人，好多人，未有紅葉啊嘛。咁未有紅葉咁 suppose 應該唔會咁多人㗎啦。咁但係因為今日又可能係因為星期日啦，大家放假冇嘢做，所以就過嚟行山啩。一個好似紙咁嘅嘢，因為有鳥居，就有一個小小嘅神社。咁呢一段路咧就開始斜啦，所以咧就開始喘氣啦。唔知咩地方開始咧？都變成樓梯啦！上面仲有啊，幾段樓梯啊！依家要開始行樓梯啦，係嚟。所上嚟樓梯，最過一段平路之後咧，又到另一個食物亭啊！咁所以大家咧，如果係冇喺車站買整啲飯團嗰啲，都唔使擔心。上到嚟咧係有嘢食，呢個係無料飲品，試下先。野草茶當團子咧，大家好多喎呢間，都係400 yen。呢一個係食啲好似關東煮咁樣樣，但係你又可以點味噌，仲有一碗嘢咁，睇唔真係啲咩？跟住入邊咧，坐低入邊咧係食拉麵咯。咁隔離咧有一個竹簡嘅牆啦，咁入每一個竹簡咧就係捐咗錢啦，咁你就會有個名啦，同埋佢會寫你捐咗幾多錢啦。咁就好似香港寺廟，你捐咗錢，跟住佢會幫你掛個燈仔咁之類嗰啲咁嘅嘢咯。捐多啲就有塊大板。捐得少就有塊小板咁樣樣啦，跟住咧就嚟到高尾山寺啊，都幾多人去望下先。前面呢2個係天狗，咁天狗係補啲咩嘅咧？我就唔知喎。咁仲有魚手洗啦，好多人啦。呢一個係可以洗下啲錢，令到你可以越嚟越多錢嘅一個地方。嗱，你洗，幫媽媽洗下啲錢。我冇帶我啲家紙過嚟啊，擺咗個篋入，因為行喺條街都用唔着，所以我就擺咗個篋入邊。咁但係家紙係膠嚟㗎嘛，所以就冇辦法，咁就唯有洗下啲日yen嚇，要擺1個入去㗎。結緣嘅小神社啦，前面就係賣御守嘅鋪頭仔啦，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御守。跟住呢度係賣食物嘅鋪頭仔啦，其實都幾大喎呢。好啦，又要上樓梯去第2個寺廟啦，有好多人啊上到嚟，又有大個香爐啦，勁多人排緊隊啦。嗰邊又係賣御守嘅地方啦。咁喺個寺嘅隔離咧，就有條樓梯再上去嘅。咁但係咧，依據媽媽以前嚟過，佢嘅話俾我聽咧，上到去其實得幾棵樹睇嘅啫。咁就冇乜風景睇嘅，咁所以我都決定唔上去啦。咁其實呢個高尾山咧，佢可以仲上山頂嘅，
咁但係因為依家都未有紅葉啦，上網話咧，如果天氣好嘅話咧，係可以望到富士山嘅。咁但係又要上樓梯啦，跟住又冇乜風景睇，除咗望富士山之外，咁富士山我都想當年上過富士山添嘅，所以我又唔算話特別好想望佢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決定就折返啦。咁咧，我哋依家喺呢度啦，頭先上咗去嘅就係大本堂啦，跟住再上咧就係嗰個展望台，就係成個山嘅山頂嗰個位置，就係頭先入去入邊我哋唔想上去嘅嗰個位。嗰一頭仲有寫埋啦，每一個圖案係代表啲乜嘢保佑嘅嘢，唔知嘅詞語。咁佢就會喺每一個寺廟嘅隔離咧，佢都會有嗰個符號，咁你就知道嗰個寺廟係祈求啲乜嘢咁樣樣咯。乜嘢就去嗰個寺廟啦。係啦，頭先去嗰個大本堂咧，就係乜都有齊晒嘅嗰個咯。A few moments later. 行完呢個高尾山，諗住咧就係搭翻呢一個嘅吊車落翻山。來回券咧，好似我媽媽當年咧，佢係話咧係可以搭吊車落嚟，搭纜車走嘅，就唔一定要係吊車上吊車落或者纜車上纜車落嘅。咁但係依家唔知有冇改規矩啦，咁所以我哋決定都係搭翻吊車落去咁樣啦。係，哇！落翻山咧，咁咧因為冇圍欄啦，佢又好似斜啲咁喎，所以都好似好危險咁樣嘅，所以要攬住啲嘢，冇想象中咁斜喎。唔知係咪第一段路啦，所以咧感覺上咧係冇咁斜嘅。咁陣間唔知會唔會感覺再斜啲？個位咧，頭先話咩山頂有機會望到富士山啊嘛，應該唔係呢個位，因為呢度出邊望嗰啲全部都係啲高樓大廈建築物，咁所以應該咧。望到富士山咧就唔係呢個位嚟嘅，呢一段咧就係最斜嘅嗰段啊。咁但係其實感覺同頭先好似冇分別，除咗肉眼視覺上覺得佢斜啲之外咧，體感上咧係冇乜分別嘅。10 minutes later，咁我哋咧基本上依家已經落翻嚟呢一個高尾山口站啦。我哋本身係唔知行幾耐，所以我哋諗住落翻嚟先至買車飛。咁結果咧〜要等1個鐘頭後先至有車，啱啱有一架車咧係2點3個字開出，咁當我哋落翻嚟車站嘅時候已經2點20幾分，即係走咗冇幾耐。咁然後佢1個鐘頭先得一班車，所以我哋依家咧就被逼要喺呢度等1個鐘頭啦。咁但係因為咧頭先沿途嗰啲餐廳咧都勁多人排隊啊，咁我哋得1個鐘頭嘅時間，我哋基本上係唔夠時間去等台，再加食嘢。咁所以依家咧就可能求其揾啲嘢咬下，因為呢度隔離咧其實咧就係有間七仔嘅，但係呢間七仔入邊啲熟食咧或者係嗰啲飯團之類嗰啲，基本上咧都俾人掃走晒㗎啦已經。咁所以我哋唔知食啲咩咯。依家咧就打算食呢個焙茶味嘅雪糕，因為加拿大咧都比較少有焙茶味嘅雪糕。咁但係依家就排緊隊啦。除咗雪糕之外啦，仲可以食嗰啲包包咁樣。最後咧買咗個紅豆饅頭，再加雪糕，咁一個焙茶味，一個香蕉朱古力味。就係紅豆饅頭咯，冇特別嘅紅豆饅頭咯。個饅頭主要係張口嘅咯。饅頭160yen，好唔抵，所以唔使食呢個。跟住雪糕咧，本來佢係桶嚟嘅，點知係杯嚟咯，桶會開心啲，食得飽啲。呢個係香蕉味，有個香蕉味，跟住係焙茶味，唔夠香濃嗰個焙茶味，我覺得唔得濃味啊個茶，有啲淡淡地，但係收咗400yen，好細杯咯。好似都唔係好抵，好似啲遊客昆人食嘢咁樣嗰種。食完嘢之後，跟住咧等到夠鐘，咁搭車翻去新宿啦。希望夠時間可以去到豪德寺啦，就係另一個招財貓嘅神社啊。希望趕得切去啦，因為我哋3點3搭車去到新宿都已經4點幾啦。豪德寺仲要喺新宿站度再搭車，咁唔知閂幾點。希望趕得切啦。咁喺我哋食緊雪糕嘅期間呢，哥哥就過咗隔離鋪，發掘咗一間好有趣嘅小食店啊！咁就係賣呢一個蝦餅夾章魚丸啊，但係價錢都頗貴啊，300蚊只係得2粒章魚丸咋。1 hour later. 咁我哋依家咧已經翻去新宿站啦，咁但係因為咧依家嘅時間咧都已經係講緊4點18分啊，咁如果搭埋車去豪德寺咧，基本上咧可能得翻10零分鐘嘅時間，咁所以咧依家就決定唔去豪德寺啦，就變成去呢一個東京車站嗰度食嘢同埋去行街街。咁因為咧東京車站入邊咧就有呢個 Sanrio 嘅
鋪頭啦，唔知係旗艦店定係唔係旗艦店啦。咁所以咧，媽媽就想去嗰度睇下。所以咧，依家就要喺新宿呢度啦，轉翻 JR 去東京車站嗰度啦。去到東京車站，再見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有去過東京車站嘅人都知道入邊嘅路咧係錯綜複雜嘅。咁我哋一早 mark 好咗話想食嘅嗰間餐廳啦，就係位於黑平橫町入邊啊。咁我哋都花咗好一段時間先揾到佢喺邊㗎。咁我哋想食嘅嗰間餐廳咧就叫米澤牛和睦。咁顧名思義咧就係食米澤牛。咁我哋咧係冇 book 台嘅，唔知可唔可以 walk in 呢？好啦，大家，咁我咧就喺身後邊呢一個東京車站入邊嘅米澤牛和睦咧，就享用完我哋嘅晚餐。佢嘅主打咧就係食米澤牛嘅。咁日本有好多種名牛啦，咁而米澤牛咧就係我本人食過，同埋老公食過，我哋兩個公認為最好食嘅牛種啊，咁就係米澤牛。佢入邊有分幾種，譬如你可以食牛扒啦，食壽喜燒或者食 shabu shabu 嘅。咁我哋3個人就每人都分別嗌咗一款嘢肉嚟食啦。咁我會覺得佢嘅肉質咧係相當唔錯嘅，但係可能咧因為我嗌 shabu shabu 啦，咁佢個肉咧就切得比較厚身少少啊，所以烚完之後咧 even 我係6-3秒鐘拎上嚟食咧，都已經覺得佢有啲韌韌地，但係佢肉味都係極濃嗰種嚟㗎。咁我會覺得我會推介咯，但係如果你哋想食嘅話，我會覺得你食牛扒會好啲，因為壽喜燒啲肉咧都好似切得都係厚嘅，同 shabu shabu 一樣都係切得比較厚，咁所以就可能有啲韌。咁所以大家嚟呢度嘅話咧，可以食下佢哋嘅牛扒，係啦。咁但係呢一間嘢咧都幾多人食㗎。咁我見佢夜晚嘅 booking 咧都全部留晒台咁滯。咁好彩我哋係早嚟，即係大概4-5點鐘到嚟呢度啦，就有位啦。咁但係去到夜晚咧，我見佢好多台都係已經係 on hold 咗，係俾啲留台嘅訂咗台嘅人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想食嘅話，可能晏晝過嚟或者係訂台過嚟啦。咁然後我哋依家咧就食飽飽啦，就行下呢個東京車站啦。咁行完呢個東京車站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會去最後一次嘅溫泉啦，就係去翻第1晚嗰間叫做溫泉中心去浸溫泉，因為嗰度叫做比較近我哋酒店啦，而且亦都有好多款唔同嘅溫泉可以浸，咁感覺上都浸得好舒服。今朝早又行完山啦，成個旅完晒啦，咁所以就浸溫泉會比較好啲啦，我覺得。咁今日亦都係我今次嘅東京之旅最後一日啦，因為聽朝早呢，我就要一早去機場搭飛機㗎啦。我11點半機啦，咁其實我9點鐘就要到機場，咁所以我聽日呢，我起身啦就會離開酒店啦，咁就出發去機場，咁就可能喺機場度買少少嘢食做早餐咁樣㗎。因為得我一個啦，咁又要拎住2個行李啦，咁都可能拍唔到片㗎，咁所以呢，東京之旅呢，今日就會係我嘅 last day 啦。咁當我翻去加拿大屋企嘅時候呢，再為大家開箱分享下我買咗啲乜嘢啦。咁我哋翻到加拿大再見，拜拜。中意嘅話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啊！